冇諗過？淨係得你記得嘅啫。今日俾我哋撞翻條差路，佢好快嚟陪你。你諗住點？衝落嚟？馬幫真係出咗事，我哋點都過去救佢㗎。點救啊？我哋喺度睇住你死㗎嘛。係咪覺得我同阿成報仇唔啱？我就係想發達。死過係你親細佬，你唔嬲？我想跟翻你。有樣嘢擺喺心好耐，我老豆喺緬甸跌死嗰時，你係咪喺隔離？你點做警察？我唔可以當冇發生過。你而家當緊值嘅警員，即係做翻而家嘅嘢。